又可以玩 Minecraft 啦。呢排上堂又要用電腦，爸爸又咁忙，應該唔會話我用耐咗啩？快啲揾阿健玩先，同佢打機打咗成個月，佢打機真係好勁啊，仲成日教我點樣打得好啲，真係好好。阿健，你真係好犀利啊！我都唔知要打幾耐先可以打到你個級數。其實好容易啫，我唔介意賣我個賬號連武器俾你，咁你咪唔使打得咁辛苦咯。打件係你咋，其他人問過我好多次，我都唔肯賣。1000蚊平啲賣俾你啦，我俾我轉數快戶口你，我一收到錢就即刻轉我個遊戲賬戶登入資料俾你。都好喎，咁我咪可以快啲過關咯。我轉頭就即刻過數俾你。好彩阿爸仲瞓緊覺，唔好意思啦，爸爸，我借張卡過數先，好快搞掂。咩事啊？我啱啱先過完數，點解揾唔到阿健嘅？佢佢封鎖咗我，點算啊？一定唔可以俾阿爸知㗎喎。咦？點解我會過咗1000蚊出去嘅？子樂，你有冇用咗我張信用卡啊？阿爸，其實我唔係有心瞞你㗎。如果你係李生，你會點樣回應呢？